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今日咧又嚟到呢個幾日一禪語啊。咁今日咧，我哋探討一個佛法入邊咧好核心嘅問題，或者好核心嘅概念啊。你可能都成日都聽到噶啦，界定為、界定為、界定為。究竟咩係界定為呢？咁啊，其實界定為咧係一個所謂次第嚟嘅，係一個流程嚟嘅。咁係由我哋依家普通做人喺物質世界嘅狀態啦，跟住透過修戒，跟住修定，跟住修慧，咁咧就可以得到解脫嘅。咁係一個咁樣嘅流程嚟嘅。咁所以咧，呢三樣嘢咧不能拆開嚟做。咁啊，首先要做好戒，跟住先做好定，再做好慧咧，咁先可以解脫嘅。咁啊，戒咧就如字面所説啦，咁啊大家都聽過好多噶啦，即係譬如係咪唔可以食肉啊，唔可以飲酒啊？如果係削咗法嘅係呢個午後不食啊，等等等等啊，好多好多戒嘅。咁啊，其實簡簡單單咧，我呢度唔詳盡講啦，因為上網揾咧都好簡單揾得到。呢個出家人咧嘅戒咧要守嘅咧係多好多嘅。咁我哋在家修行嘅咧，要守嘅戒咧其實都唔係特別多嘅啫。咁啊，講緊可能飲酒嗰啲盡量少啫，味道唔好嘅。咁啊，但係呢個譬如講話邪淫嗰啲咧就不能夠噶啦。咁啊，正常行房咧係冇問題嘅。咁啊，如果話食煙飲酒啊、講粗口啊嗰啲，其實都係唔鼓勵嘅。咁但係又未到唔可以。咁啊，但係當然你慢慢去收埋定同慧收落去咧，你就會慢慢發現其實做嗰啲嘢咧係對你嚟講係對你個定係有影響嘅。咁所以咧，你慢慢都會做少咗嗰啲嘢㗎。咁當然我哋在家修行，亦都生活在呢個五濁惡世嘅空間。咁啊，當然係要慢慢修、慢慢學㗎啦。咁啊，冇辦法一步登天㗎嘛，係咪先？咁啊，如果話所謂悟性高、資糧夠嘅，咁啊係有機會可以一步登天嘅。咁但係嗰個就並不是小弟啦。咁啊，呢度就係戒啦。咁啊，有好好嘅戒嘅呢個基礎咧，咁咧喺呢個坐禪嘅時候咧，你先至有定嘅。咁定咧亦都係可以叫做止啊。咁啊，簡單啲講咧，就係嗰個心啊，係呢個連續不斷嘅一個狀態。咁啊，你亦都唔會話特別係會有好多妄想啊，有好多嗰個思想係周圍係走嚟走去，而係可以集中或者係定落嚟咧，係一個所謂所緣上邊啊。咁啊，如果譬如練呢個出入息念嘅，就係好咁樣可以將你嗰個集中力咧，或者將你個心咧就放咗喺呼吸上面，咁咧就係為之能夠做到定啦。咁啊，有定之後咧，咁先至可以所謂可以修慧。咁啊其實戒同定咧都係好多人需要練習嘅地方嚟㗎啦。或者好似我小弟咁，呢個資糧比較低咧，咁就係好需要練習嘅部分。或甚乎咧其實都可能未去到慧添。咁啊，慧嘅修習咧就係好多時候會將同定咧撈亂嘅。咁啊，有另外一個講法嘅，或者另外一個字嘅。咁啊，定咧就係止啦。咁啊，呢個慧咧就係觀啦。咁當個心能夠定落嚟你個集中力咧唔跟隨住個心嘅妄想去走嘅時候咧，你得到定咧，咁慢慢咧你就可以定住個心嘅狀態底下咧，去觀察各方各樣嘅緣起同生滅，亦或甚乎咧係可以觀呢個十二因緣嘅慢慢。咁喺呢個觀嘅流程咧，就其實係修緊慧啦，因為你係慢慢咁樣去明白、了解同埋觀察緊世事萬物所有有法嘅東西嘅生滅啊，所謂。咁你觀察個生滅，你就能夠更加容易明白、了解，或者應該係話已經係親身咁樣證悟到、望得到、明白到所謂
人生係各種嘅生滅12因緣所組成，你係好能夠容易地去明白啊，因為已經係如實咁樣你親自去感受得到，咁啊已經唔再係一啲書本上或者佛經上嘅知識，而係真係你自己嘅親身經歷同埋經驗，咁樣就係幫助我哋開悟咧就非常之大嘅應該。咁啊小弟都仲係呢個戒同定呢兩個咁嘅 section，咁啊希望他朝嗰日可以快啲收到位啦。咁啊可能就係呢個想快啲收到位嘅呢個諗法咧就不能夠定啦。咁啊充滿十分多吊詭同埋矛盾嘅邏輯，如果越用邏輯越諗咧就越難解決嘅東西嚇。咁啊今日就簡單咁解釋咗咩係戒定慧啦。咁啊其實就係一個 roadmap， 一個次第，一個小學生就修戒，跟住中學生就修定，咁啊大學生就修慧。咁啊以一個比喻嘅話就係咁樣。咁喺今日咧我哋後邊咧仲加插咗呢個 Q&A section 啊。咁啊有個小觀眾喺鏡頭後邊，咁你睇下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啦？咁通常要幾耐先可以做到㗎？咁咧喺啲佛經上咧都有描述嘅。咁啊詳細我唔係真係好記得，但係咧就分要睇你本身嗰個人咧個資糧夠唔夠，係上身上根人啦，上身中根定呢個上身下根定呢個中身上根啊。咁總之就分咗九楷啦，九個有最差係下根下身人啦。咁即係如果你本身個資糧加埋你嗰個悟性係好低好低嘅咧，就要講緊唔知幾多10萬騎劫，即係講緊可能係五六七世先至可以證得呢個正果嘅。咁啊，如果上等上身人咧，就應該一出世咧就搞掂㗎啦。咁啊上身中身人上身中身人咧就係呢個可能大概1日，咁啊慢慢如此類推咧就7日啊、1個月啊、10年啊、20年啊、30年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每個人都唔同嘅，冇得呢個一概而論。咁亦都冇得話我自認我叻，所以我可以快啲；冇得話我渣我所以慢啲。其實呢啲都會阻礙到你呢個禪修嘅過程嘅，因為其實去當然檢視你其實間唔中檢視下你已經去到邊嘅程度係都好緊要嘅。但係如果去檢視你去到咩程度，變成同朋友嘅比較啊，同修嘅比較啊，或者同自己去會有個ego 啊，或者覺得好叻啊自己，咁咧其實就根本就會阻礙到你修行。同埋如果你係禪修緊打緊坐緊嘅時候去諗呢啲嘢咧，亦都更加係令到你冇辦法定落嚟啊，更加容易係諗咗好多呢啲我究竟去到邊啊？我做得啱唔啱啊？做點樣啊？咁已經係冇辦法去集中個心咧去返個呼吸嗰度。咁啊，所以去討論呢個咧係好多時候講話係冇問題嘅。咁但係討論還討論，就唔好迷咗落去執取呢樣嘢，迷咗落去執取呢樣嘢，其實變相咗係另一種貪嚟嘅。咁啊，對法嘅貪，對呢個開悟嘅貪。咁一日有呢種貪咧，即係你戒都未收好，咁戒收唔好咧，就自然就係更加冇可能定。咁啊，莫講話要修慧啦，冇辦法去真係觀察嗰啲生滅，因為你個心思已經去咗諗我去到邊個步驟，去到幾高 level 咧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個態度就會係快有佢快，慢有佢慢，我又唔會諗咁多啊。咁總之適當時候佢就會出現，咁就當然我都會有陣時心急，會想快啲嘅。咁就係想快啲嗰陣時，就係你得唔到嗰樣嘢。咁就係呢個即係佛法成日都好吊詭嘅地方，就係當你越想得到咧，你係越得唔到。當你明白了解係一無所得嘅時候咧，你就係唔係得到啦，叫做唔再 care 得到定唔得到。咁因為冇嘢，成日都講話法實無所得，咁啊非法非法啊嘛。呢個咁當然我都唔明啦，都即係邏輯上明啦，但係
係未親自證悟過嘅嘢咯。咁所以淨係聽聞嘅東西，咁如是我聞嘅東西，咁啊，所以希望可以啱啱解答到你呢個要幾耐時間嘅呢個問題。咁幾時知道自己係已經完成咗即係戒？咁然之後我又去緊定咁樣。哦，咁戒就永遠完，即係戒係一個 continuous 嘅一個 process 嚟嘅，即係譬如講話我戒唔飲酒啊，我戒呢個其實佢有啲好正常嘅嘢嘅，有啲所謂正命啦、正業啦，咁所謂正命就係工作模式係要唔係奸淫擄掠啦，唔係偷呃拐騙啦，唔係殺人放火啦，咁其實就已經係做緊正業嘅，跟住即係用份工作咧係要係正確正常啊，所謂正業啦，咁啊正命啦所謂，即係你收入嘅方法係一啲唔係會犯戒嘅東西，咁啊另外就係其實就不斷就 keep 住咁去守戒咯，盡量守咯，因為其實破戒嘅時候或者去做所謂冇辦法去正思正語同埋或者正業，即係你嘅思想啦，跟住去思想諗到之後，你就用口去講啦，個口講完之後就會做行為啦。咁最差當然做行為啦，第二差係用口講啦。咁啊最 elementary 嘅就係你所有呢啲嘢都係源自呢啲思想啊嘛。咁如果你能夠喺思想都斬除咗佢嘅時候，能夠戒咗嘅話，咁你就基本上就唔會有之後嗰兩樣嘢發生。咁因為每逢有呢啲咁嘅犯戒嘅事同行為發生咧，都往往係因為我哋嘅貪嗔痴都係因為某一樣嘢，我哋就會走去犯戒咁，或者幾樣嘢夾埋啦，咁即係貪嗔痴三樣嘢夾埋啦。咁所以如果你冇辦法戒清咧，咁其實你就不斷再做一啲業，令到你繼續 keep 住喺呢個輪迴入邊啊。咁即係所謂十二因緣啊。咁頭先講嗰啲概念咧，有機會我再詳盡啲咁講，因為其實係已經可以係4集嚟㗎。咁簡單啲講就係你冇戒咧，冇辦法走出十二因緣。亦都冇戒嘅話咧，你打坐嘅時候咧係定唔到落嚟，因為你好容易就會有啲譬如你中意鹹濕嘢嘅，跟住你打下坐又會諗鹹濕嘢，跟住你譬如話中意飲酒嘅，或者飲完酒先走去打坐，咁你會變得好眼瞓，或者你好中意飲酒嘅，又好容易就係個人好攰啊，根本都冇精神去打坐。咁其實一啲好直接同好簡單嘅一啲真實感受嚟。咁如果有 keep 住打坐嘅話咧，就其實你做嗰啲嘢咧，你可以試下。咁試完之後你就知其實對你打坐修定係冇幫助，或者係有負面影響。咁你慢慢就會戒咗嗰啲嘢去，係啦。咁就係戒就係咁樣。好啦，咁今日係咁多住先啦。咁大家有啲咩問題咧，記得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咁我盡量解答到嘅解答。咁我哋下次再見。咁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拜拜。